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 T Chan 啊，咁我好耐就係冇喺我原本嘅 channel 出拍片啊，咁其實就喺我哋最近嗰條片係幾時呢？最近嗰一條片就係2023年8月2號嘅。咁差唔多2年前啊，嗰陣時都仲係我人生嘅最低潮咯，係啊。咁至於係我感覺嘅最低潮定係真係最低潮，我唔知點講啦。可能呢啲都係主觀嘅判斷啦。因為嗰陣時我都仲有工作嘅，但係就係就係五年前啊，係咪5年前啊？同我認識咗好耐嘅，唔係好耐嘅，認識咗2-3年，即係去談婚論嫁同埋好信任嘅一個伴侶，咁俾佢講咗分手啦，然後可能呢個時代嘅人都係分手就切割，係啊，係好無奈嘅，係啊。我哋講，如果我哋講呢個時代，好多都好多是是非非，都係變咗冇所謂是是非非，都係個人嘅選擇，係啊，冇所謂信任同埋尊重，都係個人嘅選擇。即係而家變咗係咁樣嘅一個氛圍。咁所以去到，就算話去到而家，我都仲係好難捱嘅。咁我講翻我哋最近嗰條影片，23年8月，咁就係我離開我嗰陣時嘅住所啦。咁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咁都算係另一個人生嘅一個轉折啦，就係我就係同我而家嘅最近結咗婚差唔多半年嘅老婆呢，就去同佢正式進入關係啦。咁我同佢認識咗差唔多有1年嘅時間，係啊。咁都係好普通嘅朋友，係咪呢？冇1年嘅，我係2023年嘅大概3月就去認識佢啦，係啊。咁其實了解都唔係好深，但係我哋最主要就係對方初步嘅了解就可能係大家都會去旅行嘅，就冇咩其他特別嘅交集啦。但係慢慢之後嘅交集就多咗，係啊。咁我會講一啲自己嗰陣時關注嘅嘢啦。我嗰陣時關注嘅就會係咩呢？我都唔好記得啊。係咪人與人之間嘅溝通啊、認識情緒啊，都係呢方面嘅嘢啦。咁佢關注緊嗰啲就可能我唔知係投其所好定乜嘢啦。非暴力溝通嘅，咁我覺得
呢啲都係好重要嘅 quality 啊。咁慢慢就去，當然啦，佢係因為喺呢方面係有好嚴重缺失咧，咁佢先需要去睇呢方面嘅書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就算話而家結咗婚，係咪代表佢有運用到呢啲原則呢？其實係冇嘅。咁當然都要去努力啦，係啊。咁啊，我而家就進入咗人生嘅新嘅階段，係啦，已經差唔多2年啦。我覺得係時候應該有個 update。咁啊，而家呢個 update 咧係一個好重要，一個好合適嘅時候喎。點解啊？因為咧 YouTube 咧佢係我先講我而家呢個我個 channel 嘅，即係我 YouTube channel 嘅一啲 update 先啦。首先其實我係有除咗我呢個 channel 之外咧，我係有幾個 channel 嘅。咁呢個我本人啦。呢個就係我本身呢個 account 就係逆襲嘅 TC， 咁之後可能我改過幾次名噶啦，咁都係可能主要都係我自己嘅生活啦點滴嘅，咁就所以就多啲訂閱者，咁又有8位，包括我嘅前度。另外就之後我就大部分嘅影片呢，我其實都係拍喺呢個新開嘅 channel 啊，咁我就將佢去分類啊。咁啊，一啲比較貼身啲生活啲呢，就係我原先個 channel 嘅。咁另外呢，一啲可能休閒啲嘅內容啦，例如就我之前會喺我主 channel 嗰度去傾 One Piece 呢啲嘢嘅。咁就唔係咁好啦，因為你可能你一個 channel 咧，最好就係嗰個探討啊，即係嗰個話題，嗰個 content 係要係有個均一性嘅。咁所以係呢啲比較休閒啲啊，講動漫嘅嘢咧，我就將佢分為另一個 channel 嘅。咁啊係而家我用緊呢個 channel 啦。咁我今日就做咗少少改動，就變成休閒的 T Channel 咁樣，可能之後唔知係咪可以改個更加好嘅名啦，係啊，因為我改名發覺都唔係咁叻嘅，係啊。好，咁啊，然後就 T Channel 的身體啦，T 呢個名可能呢個名可能要再執佢，係啊。咁啊就未有出片嘅，咁但係咧就我有 subscription 咧，都係可能即係我去訂閱人哋咧，就係會係訂閱一啲可能健康類嘅嘢，健身啊，又或者係嗰啲身體嗰個物理治療啦，都係呢一類同身體嘅健康咧，或者肢體嘅健康啦，係有貼身關係嘅一啲頻道，咁我就會 follow 佢嘅。咁所以我之後如果我會去分享一啲我對呢方面嘅進展，又或者係理解，我覺得有啲嘢我可以喺呢方面嘅嘢可以分享嘅話呢，咁可能就會喺呢度拍片嘅。但係短期內呢，呢個就係純粹係俾我去整理我嘅subscription 啊。係啊，即係我例如我淨係如果我想睇一啲健康類嘅嘢呢，咁我就去翻呢個 channel 嗰度去睇啦。係啊，咁如此類推，就係會係有啲比較知識性嘅嘢呢，咁我就會係擺咗喺呢度嘅，咁我冇內容啦。有，因為我本身對知識咧都係我讀書人嚟嘅本身，咁雖然而家唔再喺學術嗰度，即係我冇喺學術嗰度有任何再大嘅進展啦，係啊，咁但係其實我對學問都係好有一個求知欲㗎，嚇，都係覺得人與人之間咧，
除咗尊重同埋信任呢，智慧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啊，令到我哋可以連結埋一齊嘅元素咯。咁所以我對知識呢啲嘢都係好重視嘅，係啊，呢個就魚子嘅，我叫自己魚子啊。咁啊就最近嘅一條影片都係2年前噶啦，超過2年噶啦，係啊。咁都係可能 share 一啲古典嘅智慧咁啦，係啊。經營嘅 T channel， 咁啊經營 T channel 就可能去關於一啲財務嘅嘢啊，唔知係咪啊？睇下，我去睇下，可以見到咧，我一眼見到咧，我有5個 channel 嘅。咁呢度咧就例如經營嘅 T channel 咁咧，咁可以見到嘅就係我會將一啲所有關於自我成長啦，又或者係一啲財務成長啦，咁係即係所有我要去經營自己嘅魅力，經營自己嘅能力，自我提升啊，又或者係財務嘅提升啦，又或者係一啲家嘅經營啊，又或者係即係去事業上係啊，事業上 career 嘅提升啦，又或者係我一個營造一個 home 嘅，去打造一個家嘅話咧，呢啲都係我將佢歸類為經營嘅。係啊，咁就當然而家我就冇任何嘅經營嘅冇任何經營嘅嗰個經驗啊，係啊，咁亦都呢方面都冇咩可以分享嘅嘢，咁所以我而家淨係可能去 subscribe 呢啲去睇啦，係啊，應該係咁。我呢度再喺呢度同人 share， 同大家 share 啦。咁啊呢個 T channel 嘅身體，咁可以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物理治療啦，係啦 ，T channel 嘅身體。咁我有分幾個類別嘅，有物理治療啦，呢個煮嘢啦，煮嘢都好，飲食同健康都有關係嘅，仲有健身啦，仲有呢個sport science 嘅，仲有就係一啲可能挑戰類嘅嘢，即係令到自己瑜伽又好，我都係覺得係一種對身體嘅挑戰嚟嘅，即係令到自己更柔軟，令到自己更強壯，係啊。咁啊，悠閒嘅 T channel 就係我會係呢2年我都 keep 住冇停過拍片嘅一個 channel 啦，係啊。咁我會 subscribe，即係其實我而家都係悠閒 mode 咯，我都係主要都係喺呢個 channel 度睇呢啲比較悠閒類嘅嘢啦，現實嘅嘢又或者係一啲 virtual 一啲虛構嘅嘢，即係可能動漫又好啊，又或者係National Geographic 呢啲唔同嘅嘢咧，都係喺即係會係你需要去創造，需要幻想去營造嘅一啲嘢咧，都係咁樣噶。仲有 studio 啦，即係我哋需要。studio 係啊，仲有唔同 live 嘅唔同人嘅嗰個生活啦。咁我呢度就係呢個係一個嫁入嚟香港嘅媽咪啦。呢個就係上過新聞嘅嗰個住咩嗰個係啦，即係一啲 YouTuber 佢會係可能分享自己生活嘅 YouTuber 嗰啲咁樣啦，主要就係呢一類嘅嘢，係啦，就同埋露營啦，呢個露營啦，呢個就係一啲自然嘅綠化植物嘅嘢啦。
好，然後就到呢個頭先講T-Chain 嘅傳承啦，就係我如子一個新嘅 channel。停一停先，呢個係啊，講我之前又會係有中國文化啦，一啲玄學習嘅嘢啦，咁我就自己會可能 follow 呢啲 academy 嘅，咁之後會不斷去吸收呢啲咁嘅知識啦。而家我都係未喺個谷底嗰度爬翻起身，去有個動力去做呢啲嘢。係啊，之前嘅事對我嘅衝擊依然都係好大。programming 啦，一啲比較專才嘅嘢，同埋一啲通才嘅嘢啦。係啊，另外就係極致嘅 T-Chain 啦。極致嘅 T-Chain 就可能係遊戲類嘅嘢啊，即係一啲我會係去挑戰自己嘅嘢嚇，又或者係去盡善盡美嘅嘢啦。咁例如藝術都係一種盡善盡美嘅體驗嚟嘅。咁啊就一啲 handcraft 啦，即係手工製作啊，又或者係去自己去維修一啲嘢啦。呢啲就可能一啲技術啊，呢啲技術啦，呢個滑板，呢個就係高爾夫球，呢個就去學新嘅技能，呢個就係圍棋呢個遊戲啦，仲有一啲 DIY 啦，DIY 同埋一啲 tech product。咁呢個比較特別啲嘅，係我就大概就係咁咯。係啦，咁就返去我嘅主 channel 啦，嚇。咁我拍呢條影片咧，就係因為我哋嘅 channel 啦，係我哋之後拍嘅每一條影片咧，就係會有一個新嘅重大嘅更新，就係之前咧就係好似今年嘅3月啦，就係有 YouTube 咧。YouTube 嘅係啦，YouTube 嘅呢個字幕啊，唔係，應該係配音啊，佢自動配音啊，咁啊就但係呢個自動配音嘅 upload 嘅自動要喺我 upload 嗰度咧去做一個 setting 嘅，咁啊喺呢度咧。我呢個改變咧，就一定要係喺電腦先可以做到個改變啦。咦？唔得喎，似乎係唔得嘅。奇怪，唔係話喺呢度嘅咩？點解唔得嘅？Upload default advanced setting unchecked allow auto 冇嘅吓？我睇睇先。
language can be a real and its role a potential problem. Next, you'll go to the left-hand column and go to the Advanced Settings tab. And if you do have automatic dubbing, 即係我要開通咗monetization 有盈利先至可以配音喎，睇嚟。即係唔係阿豬阿狗都可以有呢個功能啦。好，咁唔緊要啊，算係一個回顧啦，係啊，算係一個回顧啦。咁而家我哋有個目標啦，就係我哋希望起碼有個 channel 係可以去做到做到一樣嘢，就係有盈利嘅。當我哋開通咗盈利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自動呢就係有呢個 YouTube 呢就會係提供一個免費嘅自動轉譯嘅服務啦，auto dubbing 咁但係短期內都未去正式去做呢樣嘢啦。咁因為我啱啱新婚半年，其實喺 YouTube 嗰方面啊，聽到我而家做嘅嘢呢，就我配置都唔係好多噶，就就係我而家係有一啲 background music 啦，呢啲 background music 就係free 嘅，即係喺呢個 YouTube 佢嗰個授權嘅嗰個音樂庫，即係總之係呢一啲即係點講好咧？音樂庫係佢音樂庫嗰度啦。download 落嚟嘅，咁我 download 落嚟就去喺呢度，大部分都係冇版權衝突啦，因為我就盡量想避免呢方面嘅麻煩，因為都係我一個人處理㗎嘛，我又有我自己要去努力嘅事業，我而家又有個家，要去拍片嘅時間就唔係好多咯。咁但係而家係最好嘅就係背景音樂解決咗啦，但係就能夠令到一個 channel 起飛嘅一個資源咧，就係配音啦。配音即係音效同埋特效啦、剪接，咁呢方面就都未可以投資喺音效同特效嗰度先啊，因為音效我都未揾到一啲比較好嘅音效啊，因為我就咁去睇翻呢個YouTube 咧，佢原本嘅嗰啲音效咧，就真係唔係咁好咯，好流咯，你睇下，幾流，環境音有等於冇，即係其實佢係同背景音樂係冇分別㗎咯，佢呢啲音效。
但係就比較 raw 啲嘅，其實 OK 嘅，但係就未必可以吸引到觀眾咯，係啊。仲要咁鬼長添喎，即係特效可能嗰啲音效咧最好就1-2秒噶嘛，咁但係呢啲係咁長嘅音效就好唔理想啊。咁我都未有時間咧喺呢方面去下功夫啊，而家OK 停一停先，喂。咁呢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咁之前仲諗住去嘗試一下，可唔可以去配音嘅，但係發覺係唔得嘅，要有盈利先可以配音啊！而家可以肯定嘅係啊。咁就我希望係2年之後啦，就去落實去睇下點樣去提升我 YouTube 嚇，去正式去進入盈利啦嚇。而家都係喺度摸索緊自己嗰個能力啊。首先我而家就都比較有信心去講嘢嘅，係。但係好多嘢都係要去提升啊。好，純粹一個好簡單嘅 recap。好，咁呢條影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咁之後我可能再出多啲關於我自己生活嘅 update 嘅。咁啊多謝